首先，如果過去嚟講咧，根本上可以講係不存在有任何國家安全教育呢樣嘢嘅，係咪？無論係正規嘅學科啦，定還是係啲課餘嘅教學活動咧，喺我印象中係冇任何牽涉到國家安全教育嘅。你就算話當初係有關基本法23条爭論嗰方面啦嚇，本地立法咁其實大家個焦點都唔係講緊如何可以保護國家安全。而大家的焦點都是放在到底即現在立法的時機是否成熟咁樣啊，即係講呢啲嘢嘅啫。咁所以其實根本上係冇國家安全的教育嘅活動嘅。過去嚟講喺教育的層面講國家概念比較多都是聚焦在一個歷史文化中國的概念，即係講一啲嘅傳統嘅歷史啦、傳統文化啦，係咪？係一個文化的中國嘅比較多啲。對於當代中國尤其是新中國、中華人民共和國的講解咧，就唔算話好多。培養一個學生的國家認同都好啦。其實過往嚟講比較多都是培養一個文化中國認同，即係我只係認同一個5000年中華文化嘅中國啊，就其實係迴避咗到底應唔應該認同當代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咧？咁呢方面咧喺過往嘅教育方面就真係冇乜點提到呢樣嘢噶。其實不要話過去幾年咧，甚至過去10多年以嚟啦，我所接觸、我所了解的香港的中學生啦，即小學我會少接觸啲。中學生咧，你又翻內地，無論是交流考察定還是佢自己自發咁翻內地啦，其實都很常見嘅，好常見嘅事，都唔係啲咩大不了啦，係咪咁？咁如果我哋去推動香港嘅青年人或者香港人一般香港人啦，翻內地去交流考察又好，定還是係認識國情又好啦。我哋冇從依個咁本質嘅東西嚟去了解整個國際大勢嘅變化，而只係停留喺吃喝玩樂，只係停留喺最多睇一啲歷史傳統文化嘅嘢咧，係唔足以解答得到眼前嘅各種疑問嘅。簡單嚟講，擁護一國兩制嘅人，無論建制又好或者點都好，如果佢冇喺依個中西方對抗或者對立的之下，講清楚一國兩制、一國同埋內地嗰一制點解係咁樣啊？冇講清楚呢個故事，冇講清楚呢啲論述嘅時候啊，而係迴避咗呢啲價值爭論、迴避咗意識形態嘅爭論嘅時候咧，咁你讓咗路啦，咁人哋嗰啲咪攝位上咯，係咪？咁啊，對方嘅秉承住一個所謂嘅全球普世價值又好，或者佢認為嘅普世價值啦嚇，係咪普世另當別論？咁去對我哋香港嘅青年人做一個灌輸，甚至灌輸到連違法達義啲咁荒謬嘅嘢都出現啦，係咪？即係走極端啦，已經係咁其實調翻轉嚟講，我哋依邊又好，即係冇做一個嘅思想嘅澄清，冇做一個及時嘅反駁，就聽任呢啲咁樣嘅歪論喺處充斥喺學生或者青年人嘅腦海裏邊。咁所以咪形成咗又佔中又呢個反修例咯，係咪？我覺得咧就係話，除咗一個宣傳之外咧，仲有一樣咧就係對一啲網絡信息咧，要進行一個教育，即係要提高我哋嘅青少年人咧個網絡嘅素養或者媒體素養，佢能夠至少就算佢唔係分辨得到網絡信息嘅真偽都好啦，至少佢有呢個自覺性，有呢個意識去辨別喺網上邊流傳嗰個信息，哪怕係嚟自一啲。哪怕是嚟自 BBC 都好啦，喺啲咁所謂咁國際咁權威嘅新聞機構，佢都會用好多嘅剪接，用好多嘅修飾嘅辦法，令到啲信息咧係會被扭曲嘅咁。即係我覺得咧，即係除咗要宣傳國家安全呢方面之外，更加重要就係培養我哋嘅青少年人咧有一個網絡媒體嘅素養，即係有呢方面嘅分辨能力同埋分辨嘅意識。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即係有好多嘢以訛傳訛。就算你點樣用正面嘅信息去做宣傳都好啦嚇，佢接收到咧就變咗係扭曲咗嘅，係反面嘅咁就已經係冇效噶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即係除咗話要用一啲所謂嘅多媒體啊、生動活潑嘅方式嚟推廣國家安全教育啦嚇，即係呢個固然之要做啦。但另一方面咧，我覺得就有一個更加根本嘅就話，應該從一個網絡媒體素養嗰方面咧，係做多啲嘅教育嘅工作咯。